回想翻過去嗰3年，令到我覺得好幸福、好美好嘅瞬間，都不過係一啲好平常嘅畫面。大家會問，點樣你先確定佢就係個啱嘅人呢？對我嚟講，從來都唔係某一個 magic 嘅 moment， 而係以上日常嘅相處嘅點點滴滴嘅累積，令我深信你係我想共度餘生嘅嗰個人。喺你面前，我永遠都可以放低一切嘅煩惱，做返真正快樂嘅自己。好多謝你今後願意選擇同相信我，陪伴我一齊度過餘生，共赴每一個春夏秋冬。未來嘅人生，願我哋緊握彼此嘅手，一路同行，喺相伴嘅歲月入邊，成為更好嘅人。我劉澤新願意你蔡智恩為我合法妻子。我蔡智恩願意你劉澤新為我合法丈夫。沿路相信我哋都會經歷唔同嘅風景，但我相信有你嘅陪伴，我哋同行嘅前路永遠都會係晴天。多謝你老婆 ，I love you。願我哋嘅未來喺人生嘅道路上繼續結伴同行，直到我哋白髮蒼蒼嘅時候，講一句多謝你沿路嘅陪伴，我愛你。並承諾從今以後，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，我都永遠愛護你、尊重你、忠心不渝。